早晨，大家好，早晨。係啦，咁我哋嘅課程咧，今日就會即將開始嘅。咁首先咧，邀請大家將你嘅電話校成靜音先。係啦，咁然後可以按照呢個時間啦，俾自己身心安定落嚟。咁然後就慢慢咁就投入翻呢一個 moment。然後一陣間就轉頭可以靜心咁樣上堂嘅。咁有幾件事想提下大家嘅。咁第一件事咧就係洗手間頭先提過啦。咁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大家可以按照自己嘅步伐，然後就去兩邊嘅洗手間，唔阻擾其他人就可以㗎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一陣間有一個問答嘅環節咧，咁就大家可以舉手。任何時間發言係啦，任何時間都係可以發言嘅。咁就只要舉手，咁我哋就有義工咧就遞一個咪俾你，咁就會可以有一個問答嘅環節啦。係啦。咁如果大家都準備好嘅話，咁我哋就正式開始啦。咁開始之前咧，咁邀請大家請起身，我哋會向佛問訊嘅。請大眾向法師一問訊。好，時間交俾法師。好，我哋先三稱咗佛號先嚇，請大家合掌。南無佛，南無法，南無僧，南無佛，南無法，南無僧，南無佛，南無法，南無僧。功德智慧佛具足，利益眾生不暫憂，常遇甘露令眾飽。我今頂禮能利他，世間最勝可敬者，此人猶故恭敬佛。諸惡施盡眾善備，我今頂禮無等尊。未有一行不修學，唯欲救度眾生故，令度生死得安樂。我今頂禮救世師，敬禮微妙金色身，敬禮所說甘露法，敬禮清淨無垢智，敬禮一切功德林。好，多謝大家，法師慈悲。淨念行嘅各位菩薩、各位同學，大家早晨啊！好開心可以今年可能對於某啲朋友嚟講係再次啦，咁亦都可能對某啲朋友嚟講係第一次。我想問一問，有幾多朋友係曾經上過我課，無論係短嘅開示啦、現場嘅啦、佛法義理或者禪修嘅，總之係有實體地係有上過課，可唔可以舉一舉手？兩隻手一齊舉晒下，順便可以伸展一下先。上過嘅 ，OK， 都過半，好啊。跟住 hold 住，係啦。第二個問題就係上年都有參加正念行，我喺呢一度一齊嗰個課程嘅 hold 一隻手，係啊，所以你可以放低一隻。啊，少啲啦啊，好，唔該晒，請放低啊。點解會問大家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咧，如果係有接觸過我課堂嘅朋友，可能就會知道我教學會有個特色，成日問問題，成日問問題，同埋中間咧會有一啲時間會俾大家去討論同埋交流。因為我自己咧會覺得佛教界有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嘅，就係好多時大家去上課咧係好單向嚇。法師或者個老師一路講，係講到最尾，如果有時間，我哋就問答環節啦。咁但係可能咧，法師好多時都好用心，咁所以呢個時間可能啱啱好，甚至超咗時，跟住所以就會我哋有時間下次再答大家嘅問題啦。咁跟住結果下次嘅再下次就唔知到咗幾時咁樣。咁另外一個咧，其實喺心理學入邊有研究做過，就係我哋如果齋聽嘅話咧，收到同埋記得嘅資訊係比較少一啲嘅，但係如果我哋有同人傾過咧，其實嗰個接收同埋記得嘅嘢係多啲。但係你哋估下，其實乜嘢係可以令到你哋記得最多或者掌握得最多啊？有咩方法？
唔一定俾我聽嘅嚇，教翻其他人嚇，所以有邊位有興趣啊？歡迎啊，好樂意成就大家呢一個。咁但係我哋暫時未有呢個因緣安排咁多位菩薩同我哋分享嘅時候，就起碼喺中間，我想同大家有一啲互動，有啲交流。咁所以頭先司儀就講，如果係中間大家想發言嘅話，就記住舉手嚇，因為一方面除咗係個聲音，我哋希望令到大家都聽得到之外咧，咁我哋亦都係因為有啲朋友今日太豐富嘅行程啦，咁所以佢未必可以嚟得到，咁我哋都會有一啲嘅錄影，咁所以嗰個聲音我哋都想係錄埋佢嚇，咁所以希望大家如果係想講嘢嘅時候咧，先舉手，等個咪嚟，咁啊然之後你再講好嘛？其實我後尾發覺呢個係幾禪嘅一樣嘢嚟嘅。日常嘅生活，大家發唔發覺我哋好多時咧係有一啲衝動，有啲説話想講就講，有啲嘢想做就做，但係能夠察覺得到內在出現咗一啲念頭，想講嘢、想做，呢個其實已經唔簡單。而我哋如果能夠察覺得到之後，再可以控制埋自己，或者唔好話控制，好似有啲嚴苛嚇，調節到或者係安排得到最適當嘅因緣嚟到去做或者去講嗰樣嘢，其實你見得到嗰個嘅效果，或者用佛教個術語就係嗰個功德咧，其實係一層一層咁樣上去。咁所以我覺得，原來一個咁簡單啊！我想發言嘅時候先舉手，遞個咪俾你，你收到咪先講嘢。呢個其實都可以係修行嚟嘅喎嚇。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可以亦都每一次唔使怕醜嘅嚇。我仲好記得細個嘅時候，俾我啲親戚朋友成日都話，呢個都唔識講嘢，咁人哋又唔知佢講乜咁。但係即係可能係嗰個自信心太爆棚，所以聽完之後就一路記住喺心之餘咧，就一路諗我唔得，我一定要學識點樣嚟對講嘢同埋講好啲。咁啊，結果後尾就做埋老師啦，同埋出咗家之後，亦都係做一啲弘法嘅工作啊。咁所以大家唔使怕醜，冇絕對啱同埋錯嘅，我哋一齊嚟到學習啫。我哋佛學院啲老師成日都提，世界上得一類嘅人唔會錯嘅啫，或者至少喺我哋而家歷史上得一個啦，得一個人唔會錯嘅啫。大家知唔知係邊個？係啦，佛陀。我想問在座有冇佛陀再嚟啊？係有嘅話，唔使客氣啊，俾我哋知道一下。咁但係如果係冇嘅話，咁錯係好正常嘅，係咪？但係正正係因為我哋有不足，咪所以需要繼續學咯。所以唔使驚錯。好，咁啊，我哋呢個最簡單嘅開場白就講完啦。咁我哋不如先靜坐一陣間，好嘛？大概10分鐘左右，等我哋沉澱翻個身心先。我哋慢慢調整翻自己個坐姿先嚇，唔使急。將注意力帶翻自己身體咧，其實都係修行嚟嘅，唔係淨係數呼吸先至係。調整好之後咧，可以先簡單檢查一下自己係咪真係安穩咁坐喺度，臀部同埋兩邊膝頭哥或者雙腳嘅腳板好安穩咁樣接觸緊座位啦，坐墊抱臀，腰稍為挺直，但係唔係特別用力嘅。雙手自然咁放喺大髀，或者放喺腹部嘅前方。頭冇特別抬起或者耷低。首先感受一下自己真係安穩咁坐喺度，下半身有啲地方係好踏實咁接觸住另外一啲物件。
感受呢一片大地為我哋提供嘅支持、提供嘅保護，令自己可以安心咁喺度打坐、用功練習。如果覺得已經坐穩咗嘅，可以睇下身體有咩地方出現一啲感覺，同呼吸係有好密切嘅關係，例如腹部或者胸部可能有一啲起伏。又或者可能鼻哥前面有空氣流動嘅感覺，選擇一個地方，輕輕咁將注意力放喺嗰一個地方。好似睇風景咁，用心感受下佢，唔需要控制，亦唔需要期待。心情放輕鬆，有念頭、想法出現唔緊要，畀佢哋自己嚟，自己走，唔使研究佢哋，更加唔使追住佢哋。享受一呼一吸，原來係咁輕鬆自然嘅事。
聽到人慶聲嘅話，唔需要急於反應，暫時繼續眼睛閉上，心停喺身體嘅感覺。首先送3個嘅深呼吸畀自己，留意下空氣進入鼻哥，身體鼓脹，然後可以選擇微微張開嘴巴呼氣，身體收縮。完成深呼吸嘅話，可以試下先喐一喐手指、手掌、手臂，然後慢慢帶動頭、頸、身體同埋其他地方活動返。有需要嘅可以摩擦一下雙手，按摩一下自己身體。有幾多位朋友上個禮拜有參加開仁法師嗰個2日禪修啊？哇，好多啊！早知道你今日就禪修啦，因為我其實自己都啱啱喺波蘭禪修完翻嚟嚇，今次去咗21日嘅禪修，咁所以能夠再繼續打坐亦都係好開心嘅嘢啊！等陣有機會嘅都同大家分享一啲今次去波蘭禪修嘅時候好特別嘅經歷啊！真係無論出家或者係去嗰邊禪修咗幾年都未試過嘅一啲情況。咁但係另外一方面就係我自己係一個比較囉嗦嘅人啊，所以準備咗好多嘅材料。咁所以呢啲禪修嘅環節咧，可能就會變成係中間嚇，我哋可能係完咗一個段落或者準備開始一個段落嘅時候就會打坐嚇，就未必有太長嘅時間俾大家，又希望攞翻個平衡啦，嗬。咁但係喺呢個課堂開始之前咧，我就想先同大家分享少少係關於修學嘅一啲關鍵嚇。呢個喺你哋嗰個講義上面冇嘅，不過係我自己習慣每一次開課都會先同大家分享嘅。咁主要有2樣嘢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喺《大智度論》入邊咧，其實有一段嘅説話，我自己當年學到嘅時候咧，覺得非常之有啟發，所以亦都好中意喺我自己開課嘅時候同其他嘅朋友分享嚇。咁佢就提到啦，學習或者實踐般若波羅蜜嘅人咧，可以分上中下3等嚇，或者3類。咁我哋一齊睇一睇咯。首先，大家嘅左邊啊，就會見到有一個係寫住下者，即係下品嘅啦，冇咁好嘅。見到佢有啲咩好嘅特質啊？下品嘅人係啦，直信聽受係咪啊？直信聽受嘅話，雖然佢係文言文啦，不過都應該唔難理解嘅嚇。佢好容易就能夠明白，甚至乎係信。原來呢樣嘢真係好嘅喎咁呢個原來下品嘅人都已經得嘅咯喎。但係咧，下品嘅人有啲咩嘅地方係值得再去改善一下？一個一個嚟。第一個你哋留意到嘅係不問中意，咁即係如果換做而家嘅説話係咩？係啦，齋聽唔問咯。所以點解我頭先講話你哋中間好歡迎你哋舉手發言嚇？呢個唔單止係心理學或者教育學，佛法入邊本身都係咁樣教，龍樹菩薩都係咁樣講。齋聽唔問係下品嘅學佛者嚟嘅啫。所以你哋諗下，你哋想做邊一個程度啦嚇？咁但係除咗齋聽唔問，仲有啲咩特質咧？疑悔啦，呢個你會可能覺得，上面又講話佢直信，但係下面又話佢疑悔嘅咁。呢度其實係講緊2個嘅時間點嚇。個時間點係指緊咧，上面呢個直信係指緊佢一般嘅情況之下，或者係啱啱接觸得到，可能佢嗰下都仲 OK。
但係佢諗下或者時間耐咗嘅時候咧，佢開始嗰個疑惑啊，個疑心就出嚟啦，係咪真係咁㗎？嗱，唔好淨係當佢文字啊！你其實諗翻轉頭自己或者係身邊有啲人學佛咗一段時間，其實我哋真係會有機會出現呢個狀況嘅。尤其是如果你學過一啲嘅佛教嘅法門，覺得好似幾正喎，好似幾好喎，但係點知過一段時間之後，好似冇乜 feel 嘅，或者冇嗰個期待嘅效果出嚟嘅，跟住我哋就會點咧？係咪真係咁㗎？係咪真係得㗎？係咪先？所以個時間慢慢一耐咗長咗嘅，我哋真係有機會出現呢個疑心嘅喎。咁所以你疑心一出嘅話咧，可能有啲朋友知道就係禪修入邊，我哋有講五蓋啊，即係五樣會障礙我哋修行嘅嘢嚇。五蓋入邊其中一個就係疑啦嚇。你對三寶、對老師、對方法有疑嘅時候，咁就會點啊？難悟咯，係咪？你冇辦法真係可以契入到佢啦。咁仲有就係根頓福薄，死啦！法師，我應該真係福薄嘅喎，同埋頓根啊，應該有冇人話自己係利根咁去舉佢手？啊，其實呢個可能亦都係佛教界入邊一個好常見嘅理解啦嚇。我可能出家或者係去台灣讀書之前，同大家一樣嘅，即係我有咩可能係利根啊？雖然而家我都仲係覺得自己唔係利根啊，轉頭可以同你哋分享一個利根嘅例子，因為呢幾年發生，好多人都知嘅。咁但係我想先講咧，就係後尾去咗台灣讀書之後啦，尤其係好似印順法師佢整理咗經論入邊一啲嘅內容，然之後咧提示翻我哋原來頓根利根有兩種嘅解釋嘅，你哋有冇聽過？一種咧就係你能唔能夠好快就掌握得到明甚至通咗某啲嘢啦，呢個就係我哋最常見嘅理解，係咪？咁但係原來仲有一種利頓嘅分別係咩咧？係從個發心嚟到去分嘅。原來如果我哋發大乘嘅心嘅話咧，反而如果係利根；發小乘淨係想自己解脫咧，嗰個係頓根嚟嘅。呢個其實喺論典經論入邊都有嘅，咁所以我哋話自己係頓根嘅時候咧，可能都再諗一諗，究竟我係用發心嗰邊嚟到去評價緊自己啊，定話純粹從個學習嘅效果上面嚟到去評價自己啊？咁但係唔講咁深住啦，仲有福薄啊，福薄我都唔知我個福多唔多喎咁啊！佛教其實有一啲好具體可以俾你哋去。唔係你哋，我都係嘅，俾我哋可以去衡量得到我哋嘅福多定少嘅。最簡單，我相信大家都唔係福薄之人嘅，因為點解咧？呢一個課程應該係你哋自己報名嚟參加噶嘛，係咪？你接收得到呢個信息，報到名，而且今日嚟得到，你見到其實最少有3個因緣啦，係咪？咁所以咁多因緣入邊，最少有呢3樣嘅正面嘅影響，係令到你而家可以出席得到喺呢一度，而且仲聽得到我講嘢，或者聽得明我講嘢。其實仲有啲咩因緣啊？你耳仔即係你嘅聽覺嘅功能冇問題啦，係咪？你同我語言相通啦，所以好似上年咁樣，上年有啲朋友又係正念行呢一個嘅課程啦，專登喺深圳嗰邊落嚟添。咁但係其實佢係唔識聽廣東話嘅。所以佢嗰時好犀利，係望住，咁就過咗嗰時好彩半日啫，係咪？係啊，好彩半日啫。咁但係後尾真係冇辦法啦，所以佢第2、第3堂就冇再嚟。咁所以唔好以為呢個好簡單喎，你嘅聽覺功能冇問題，你聽得明，其實又係2個因緣嚟喎，係咪？咁所以你數下嘅時候，其實你係咪真係咁福薄咧？其實唔係啊，真係唔係福薄啊，所以唔好妄自菲薄啦。咁呢個就係下品，咁中品同上品咧，中品我哋睇下啦，同下品相比，你已經見到一個好明顯嘅差異啦。下品頭先我哋話齋聽唔問，係咪？中品嘅話咧，我放大少少，可能有啲朋友比較難睇到。中品嘅話咧，佢就係有問啦，不過係唔能夠點啊？實踐啊！呢個其實係佛教界最常見嘅情況嚟嘅。哇，聽咗好多嘢甚至乎同老師好激烈嘅討論。不過討論完之後，咁啊翻到去劈低咗佢咁喺《大智度論》入邊咧，龍樹菩薩就提醒：其實呢個都係中品嘅啫
咁所以我哋又可以反思下，我係咪一個咁樣嘅情況咯？咁仲有另外一個狀況係點樣樣呢？佢都係有信心嘅，而且佢係真係鍾意覺得相應，佢亦都明白呢一啲佛法嘅內容係講啲乜。呢個係中品嘅。咁喺呢度就更加明顯見得到啦。佢啱啱聽到嘅時候，從1日至4、5日，即係初期啦，佢係心能堅固啊，見到嘛？但係過是以往啦，專登我揀低咗佢啦。過是以往即係咩啊？過咗一段時間之後，佢仲係咪心能堅固呢？唔係啦，個心反而變成點啊？不能信拗啦。佢嗰種向往或者係嗰種信受嘅程度越嚟越低，越嚟越低，甚至乎係點呢？仲可能想聽，可能想學，亦都可能唔想聽、唔想學啦。咁所以我頭先話呢個喺論點入邊已經有話俾我哋知，或者提示我哋咧要小心啦。咁仲有咧就係同下品一樣啦，佢都係比較鈍根同埋個福係比較薄一啲嘅嚇。咁因為呢個鈍根同埋福薄嘅原因咧，佢亦都係喺實踐嘅時候啊，就算佢真係想實踐出嚟咧，可能都會比較多障礙一啲嚇。咁呢度又可以再延伸多啲咯。咁除咗頭先我哋講，例如以今日嚟講嗰5個因緣，咁仲有啲咩福咧？其實喺例如大智度論，佢仲有講過一啲嘅情況係同福有關嘅。例如咧，就係我哋有冇多啲親近同埋供養三寶嚇。其實呢個你可以從好宗教信仰嘅角度嚟到去理解嚇。咁你係嗰個宗教入邊嘅嘢，咁你梗係會鼓勵多啲親近，多啲去供養啦。但係我哋如果從一般心理機制，其實你亦都可以理解得到呢件事嘅，係個慣性嚟噶嘛。當我哋如果係成日都有嗰個心，甚至乎係實際撥出咗一啲時間嚟到去多啲親近，即係親近你可以真係去嗰個地方啦嚇。你無論係服務啊、上課定乜嘢嘢，你多啲接觸啊，多啲聽啊、交流啊、睇啊或者幫手都好。其實我哋慢慢就會點咧？有個慣性，一有啲咩事嘅時候，好容易就諗起嗰一個嘅地方，無論係人啊、事啊嗰啲噶嘛，係咪？就好似你哋啱啱打坐，有冇人係好多嘅念頭跑出嚟啊？哇！果然係一班高手啊！我都唔得啊，我都有啲念頭出嚟。其實呢個係人嘅慣性嚟嘅，所以就去翻頭先講話，當我哋多啲親近、多啲接觸嘅時候，其實慢慢你就會形成咗一股慣性喺你嘅心入邊。而呢一種慣性真係到我哋有一啲嘅想法，我真係想進一步嘅時候，佢咪可能會推動到我哋去做得到咯。所以其實佢哋兩者係一個好密切嘅關係嚟嘅。但係你調翻轉頭，如果係冇親近、冇供養三寶嘅時候，根本即係簡單嚟講，嗰件事同你都冇乜關係嘅。你可能1年365日，你淨係撥嗰2、3日出嚟啊！我夾硬擠嗰個時間出嚟就聽下睇下嘅啫。咁你真係想行嘅時候啊，你都好容易想象得到，其實個困難會好大啦。究竟其實嗰日個老師講嗰啲乜咧，我都唔係好記得㗎啦。咁或者就算有 video 俾你睇翻，可能你都唔係好明白。咁所以呢個就好容易明點解佢中品係咁樣嘅狀況啦，係咪？咁你哋覺得自己做到中品係咪已經夠啦？有冇覺得我夠㗎啦？法師唔使講落去㗎啦。點解我哋想聽埋上品？聽埋先啦，係咪？做唔做到都係另一回事，起碼知咗先啦。好，咁我哋睇埋上品啦。上品咧，佢可以我又放大先啦。等等，佢有機會即係佢福比較多一啲啦。佢可以去學習去親近啦，而且佢能夠明白，乃至到佢可以點啊實踐。咁嗱，但係呢一度你唔好玩嗰個文字遊戲。法師佢冇講問喎，係咪去到上品唔使問嘅？係啦，其實佢係一層一層上去嘅。所以千祈你唔好話，呢度冇再講個問字喎，咁係咪唔使問咧？反而去到中品嗰度都仲要問咁。定係話甚至乎可能有啲朋友接觸佛學比較耐一啲，言語道斷啊，我哋一切嘅文字上都冇晒啦，所以唔使問啦。唔係啊，佢係包埋落去嘅。咁所以文解有埋問啦。咁但係除咗呢一個概念上之外咧，佢仲係能夠實踐出嚟嘅。咁呢個係上品嘅第一個特質。第二個特質咧就係
佢能夠深解，而且係信拗不捨。咁呢個可能睇文字都比較容易明白啦。我想解最尾嗰句常隨法師。咁如果我開仁法師阿贊耀阿圓圓法師呢啲全部都唔嚟嘅話，咁你哋有冇得常隨法師咧？有，隨邊個咧？國明法師都當佢唔嚟。你見國明法師都唔係成日得閒嚟啊，係咪先？佢都有好多嘅嘢啦，同埋法師都話嚟緊，可能都有另外一番嘅規劃咁樣。係，唔好理住係。咁如果我哋唔嚟嘅話，咁你哋有冇得實踐呢個常隨法師咧？YouTube 係喎，我冇諗過呢一樣嘢添，有筆。不過咧，其實經論入邊嘅法師咧，唔係指出家人。經論入邊嘅法師唔係指出家人，其實佢係講緊佢自己係能夠掌握到佛法之餘，佢能夠教其他人修行嘅。佢冇分出家在家嘅，所以簡單嚟講就係你身邊嘅人或者係在家嘅其他老師，只要佢能夠提供到指導俾我哋嘅話，其實嗰個就係可以理解成為法師啦。即係如果你夾硬砌字都得嘅，即係佢係可以將佛法同我哋分享嘅老師咯。咁呢個其實唔一定係出家人噶嘛。咁所以常隨法師，你就唔使法師太好啦！你今日終於嚟到啊！我哋當然好開心同大家結呢一個緣同埋分享佛法啦。但係如果真係冇機會接觸出家眾嘅話，其實在家眾都得嘅。咁所以我哋縱觀嚟到睇翻啦。嗱，我哋而家係咩嘅程度就收喺心入邊就得啦，呢個唔調查啦。但係最起碼，我覺得我哋可以成日去反思，我自己想成為邊一個 level 嘅學生修學者先。究竟我係想淨係下品就得，我齋聽唔好嗌我問，我亦都唔想問我亦都唔介意難悟嘅定因話我想進步多啲啲啦，我想知道能夠明白多啲啲啦定因話再進取一啲，我想除咗聽得到、明得到，仲可以實踐得到，乃至於就係可以真係借佛法嚟到去為自己帶嚟多啲嘅效益咧。呢個我哋試下成日將個問題放喺心入邊啦，去久唔久反思一下，好嘛？咁呢個第一個開始之前，想先同大家共勉嘅啦。咁第二個咧就係上年如果有喺正念行呢一度上我課嘅，就可能會記得我都有提過啊。今次呢個課程都會有一啲可能以往大家比較少接觸到嘅內容嘅。模式固然係啦，好似我啱啱講，可能佛教好多無論在家定出家嘅老師，佢哋都比較多係單向咁樣上課，所以學習模式本身就已經對部分朋友嚟講係比較陌生一啲。咁但係除咗模式之外，內容都會係嘅。我最初嚟設計嘅時候，即係同 Michelle 傾嘅時候咧，我就諗住不如用印順法師嘅《成佛之道》同埋《大智度論》，因為呢兩本書對我自己都好有啟發。咁但係一路砌嘅時候，就發覺唔係喎，好似有啲嘢未講而直接講《大智度論》同埋《成佛之道》嘅話咧，嗰個緊密嘅程度會比較弱一啲。再加上咧，就係其實我自己係幾受我師父影響，當然有其他高僧大德都有提過。就係佢話其實最好嘅一種狀況或者係風光係點樣咧？就唔係成個佛教界唔同道場唔同嘅老師都做同一樣嘢。你諗下，如果係做同一樣嘢，你去邊度都差唔多。表面係方便啫，但係實際上你可以想像到個效益其實好低嘅。反而更好嘅係點樣咧？更好嘅就係可能冇乜人做少人做嘅，反而我就去補嗰一個嘅不足咁所以後尾我亦都再睇翻，可能有一啲嘅內容以往至少喺香港嚟講，大家比較少接觸嘅，不如我就今次呢個課程同大家分享一啲以往你哋少接觸到嘅嘢咁我唔知嗰啲部分係今日下晝定抑或聽日啦。我希望係聽日，因為我都擔心今日下晝要去另外一場弘法講座嘅朋友會錯過咗。但係總之嗰個係真係對我自己嚟講都好有啟發。我先賣個關子啊，總之好有啟發嘅嘢嚟嘅。做完之後我都驚為天人，因為係呢幾年我自己都用 AI 去試咗好多嘢啊嘛。咁所以喺準備呢個課程嘅時候，我就將一堆經論嘅資料
同 AI 嚟到砌，最尾砌咗一個我哋可以而家先揭曉少少，就係砌咗一個嘅測試，測得到我哋嘅貪嗔痴究竟有幾多，同埋我哋修學嗰個傾向，而家乜嘢強乜嘢弱，以後如果你想規劃嘅時候，你可以點樣行？嗱，呢個係咪真係出邊好少聽嘅？係講真，我自己以往都冇試過，係真係備課嘅過程之中，慢慢睇下，可能可以試下咁樣樣喎咁。咁但係新嘅內容嘅時候咧，我哋有時都會覺得哇好難喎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我哋有一樣嘢係咩咧？有冇朋友記得上年我有介紹過嗰個名？太熟嗰個就冇出聲住啦。5個字嘅，第一個字係神，神經咩咧？即係同我哋個腦有關嘅，有冇印象？冇都唔緊要，因為好耐啦。我時間關係揭曉啦。因為其實心理學嘅術語嚟嘅，神經可塑性啊。其實個神經可塑性就係指我哋大腦入邊嗰啲，我唔知叫乜啦。即係總之你有睇過大腦嗰啲圖，咪一條一條好多連結嘅。其實神經可塑性就係指緊咧人啊。以往即係舊嘅嗰啲學説咧，以為人去到某一個年紀之後咧，就個腦會唔再變、唔再長，佢得退化嘅啫。但係後尾近呢10幾20年咧，喺醫學界佢哋因為嗰啲腦掃描啊各樣嘅儀器發達咗之後咧，佢哋就真係做一啲測試，發覺原來人係真係活到老、學到老、成長到老嘅。係呢個係同年紀冇任何關係，只要你俾自己繼續去學或者接觸一啲新嘅嘢，個腦就會繼續係會生長嘅。生長當然唔係佢變越嚟越大啦，唔使驚。即係總之你見到呢張圖入邊嗰啲線啦嚇，佢係會越嚟越連結得好嘅。呢個亦都係人嘅智商點解比其他嘅動物高嘅原因，因為其他動物都有，不過佢嘅連結係少啲同埋疏啲。人原來唔單止多，佢仲可以繼續地多嘅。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發現啊！有時我甚至乎係會將佢連結落去咧。佛教有時講佛性，其實同呢個都好有關係。眾生都有佛性，我哋睇唔到啦，但係起碼我哋睇到我哋個腦原來可以咁樣不斷繼續地發達嘅喎。咁所以學新嘢咧唔緊要嘅嚇，呢個反而係令到我哋可以成長嘅時刻。不過有啲嘢就好緊要啦。上年如果有嚟嘅朋友，希望你哋仲記得。有啲嘢要做，就係新嘅嘢要繼續學啦。但係有啲嘢咧，千祈唔好再做。上年有同啲朋友講過，唔好自我荼毒。呢個反而係扯自己後腿。有冇一句口頭禪係你成日講嘅？你或者可能你唔覺自己講啊，你身邊嘅人有冇？喂，你呢句成日都係咁樣提喎。我好多嘢唔識啊，記性唔好啊，好蠢啊，冇用啊，障礙多啊咁。呢個其實都係自我荼毒嚟㗎嚇，因為心理學都有一個叫自我實現啊嘛。你越講得多或者你越諗得多咧，你就真係越係咁嘅。你真係越係咁樣樣嘅。所以呢一啲説話唔好再講，唔好再諗嚇。因為點解咧？我哋轉另一個角度，你就發覺成個風光唔一樣嘅。例如好多嘢唔識，其實即係代表啲咩咧？咁咪即係代表你好有福報咯，係咪先？你仲有好多嘢可以學咯。因為你好簡單啫嘛，等於個杯啊，我個杯放低咗，唔再攞起啦。假設呢個杯，你諗下，呢個杯如果係裝滿咗水，仲可唔可以有水入去咧？冇噶啦嘛，係咪先？咁啊，如果你呢個杯而家係空嘅，或者淨係裝嗰啲啲，喂，係咪你有好多嘢可以繼續裝先？甚至乎你唔係裝水喎，你裝茶啊，裝咩都得噶喎，啱唔啱？咁所以有好多嘢唔識唔緊要嘅，哇正，咩課程都可以報咁樣。第二個記性唔好，咁即係代表啲咩咧？代表啲咩？咩啊？可以訓練嘅機會多啲啊！睇下係唔係啊？係咪可以慢慢累積先？記性唔好咧，其實尤其是喺禪宗入邊咧，佢哋其實有一個好特別嘅切入點嘅。咁即係嗰樣嘢當下同你未相應咯。如果再用一個白話啲啫咩咧？即係嗰樣嘢當下唔啱你住，所以你聽幾多學幾多，點解你記唔到？因為嗰樣嘢唔關你事咯。但係你調翻轉嚟諗下，如果嗰樣嘢係同你好關事嘅，或者你覺得喂，我真係而家最需要嘅時候，你會唔會唔記得嘅先？
唔會啊嘛，係咪先？就等於嗱，而家你哋嘅心情，哇！我發覺自己都係成日講記性唔好喎，所以你都特別豎起耳仔聽我去點樣解釋呢一句説話啦，啱唔啱？所以其實禪宗佢呢一個係好有根據嘅。所以有好多禪堂，佢點解喺啲法師開示嘅時候唔俾我哋去寫筆記，就係咁解。佢話寫完筆記之後，嗰個係嗰張紙嘅事啫，唔關你事嘅。但係你真係聽咗入心，好快甚至即刻就有一啲轉化出現嘅時候，嗰樣嘢先係你嘅。咁所以記性唔好，講真，因為自己都教過書，其實呢個係點解會出嚟嘅一個自我評價或者評價其他人呢？因為我哋而家由細到大嗰種學習嘅模式啊，都絕大部分係概念嘅學習，概念嘅學習啊。就算你話數學嗰啲，其實都係多數都係一啲抽象嘅嘢，即係簡單嚟講，抽象嘅嘢係嗰啲。你諗下，你小學、中學、大學可能多啲嘅，唔係喎，大學可能抽象嘅嘢仲多。即係總之喺小學、中學、大學你學到嘅嘢有幾多真係可以放落生活、放落你嘅生命嗰度去用嘅咧？其實好少嘅，係咪先？無論你咩科，真係用得着嘅好少。咁但係佢又無意之中形成咗一個我哋會有嘅慣性或者認知，就係好似聽咗就等於學咗，學咗就好似等於做咗，咁啊好似得咗咯咁樣。咁但係發覺有時唔係喎，唔係好記得喎，唔係好做得到喎，就以為自己記性唔好咯，或者咩咯咁。有時可能都唔關事嚇。咁所以呢個又留意一下咯，唔使去評價自己記性唔好嘅。第三日蠢嚇，我記得有冇嚟啊？前排有啲朋友同我哋，上個月有啲朋友同我哋上去大陸另一個地方參學嘅時候，我好蠢㗎，我唔識㗎咁樣。我哋又睇下究竟係點樣樣啦。咁即係代表有好多進步空間咯。所以啱啱講完嗰句説話嘅朋友，我哋啱啱嗰次係分享嘅環節啊。係佢準備分享之前，我好蠢㗎，好多嘢唔識啊，唔識講啊。點知佢就係講咗最多嘢嗰個。咁所以係咪啦？最多進步嘅空間咯嚇。冇用咁即係代表啲咩咧？咁即係好多潛力咯，係咪先？嗱，呢個其實莊子都有講啦，無用之用是大用啊嘛，係咪？所以其實冇用先代表你嘅潛力最多。最尾啦，障礙多啊，甚至乎有啲人啊業障多啦，業障多我哋就唔係坐喺度啦，因為業障其實喺傳統嘅佛教其實係講緊你做咗五無間罪要落地獄嘅，即除非你話你而家喺地獄嘅啫嚇。咁所以我都冇用嗰個字眼啦。障礙多咪即係代表你又係有機會學到更多咯。今次我去波蘭就正正遇到呢一個狀況啦。咁因為佢波蘭嗰個禪修營咧，其實係喺佢個首都嘅市郊啊，咁所以都係有啲偏僻嘅。咁我其實去波蘭呢個禪修營都好幾年啦，咁甚至乎都試過喺唔同嘅地方出發。咁但係以往我通常入營嘅方式咧，都係跟佢嗰一個嘅接駁車。咁今次咧就同我師弟一齊過去，就去咗另外一個城市先。咁後尾，而且我哋係中途先加入，我哋唔係一開始有。咁而佢接駁車淨係佢個禪營一開始嘅時候先提供嘅啫，中途嗰啲係你要自己安排嘅。咁所以就逼住要安排，究竟我哋由另外一個城市入禪修營係要點樣去處理啦？咁而家呢個世代最方便係點咧？唔係，先話我去研究點樣去嘅，係 Google 同埋 AI 啦，啱啱？咁我嗰時其實真係做咗好多次 Google AI， 仲要唔同嘅 AI 我都試過啦。佢哋大致上都建議我一兩個點，咁我以為冇死啦，跟住仲要度晒時間幾點幾分到呢一個火車站，跟住佢10分鐘之後下一班火車另外一個月台，OK 啦咁樣樣，一切都好順利，直到聽到直到就知道飆冷汗啦。直到我哋落咗最尾嗰程火車，瀨嘢啦！原來佢最尾嗰一個點啊，係一個小都唔係村莊，唔係鎮啊。係一條小村啫，我望埋去嗰啲屋都係得10幾間啊，人都冇個 call Uber call 咩，全部都 call 唔到，附近冇車，連啲人揸車都少啊，路人都少。跟住一開 Google Map，呢度行過去得唔得啊？兩個後生仔係咪30零歲啫，3個鐘，而且仲有行李喎我哋嚇。
跟住所以嗰時死啦，咁點咧？咁所以障礙多係咪？咁但係就真係有機會學到更多喎。咁啊一個方面學到咩啊？原來仲可以去翻首都啊，或者去另外一個規模大啲啲嘅小鎮嚟到去坐的士啦。咁但係呢個唔係最大嘅學習啦。仲有一個令我學得更多係咩？睇戲睇得多啦，自己終於有機會試。知唔知咩意思啊？順風車。其實我最初嘅時候係講笑嘅啫，同個師弟講：喂，走投無路啊，3個鐘喎咁。不過如果等火車去埋另外一個地方，就等1個鐘啫。但係如果轉折嘅話，其實都一樣要3-4個鐘之後先去得到禪修營。但係如果有人揸車去接我哋過去嗰，其實10零分鐘就搞掂嘅件事。所以嗰時我最初係講笑啊，不如截順風車啦咁。跟住我師弟仲笑一笑咁樣。咁我就行翻去路邊，突然間就見到一架車駛出嚟，我就把心一話唔理啦，橫掂都冇得輸嘅咁，跟住就截。個司機都俾我嚇親，跟住就少少急停咁樣，跟住慢慢就駛低咗。咁又咁啱佢係一個比較識得多英文嘅波蘭人，因為波蘭都有好多人唔識英文嘅。咁但係好彩佢原來自己咧都比較識英文。咁我同佢我想去呢一度啊，又附近冇車咩？佢係我都知係啊，附近冇車。跟住我話我都知，你知咁。咁而家點啊？咁啊，大家個呆咗喺嗰度啦。咁但係傾下傾下嘅時候，我都以為係失敗㗎啦嚇，可能要再等或者真係要等下一班火車。跟點知佢突然間就問我：你哋得2個人咋？我係啊，上車啦！哇！咁啊，即刻跑過去上車啊！上車搬行李啦咁樣。跟住又咁啱咧，就係佢架車個車尾箱咧冇放其他嘢，啱好放得落我哋3件行李。咁咪跟住就揸車就車我哋過去。咁就所以就係正正應驗咗而家呢一句啦。障礙多唔多咧？你喺某個角度睇，其實真係幾多障礙嘅。但係咧就真係有機會學到更多嘅嘢，包括截順風車啦嚇，亦都喺個過程之中，因為波蘭人咪有機會可以再同佢傾得到多啲嘢啦。乃至到就係頭先話試埋喺唔同嘅地方去嗰個禪營，原來係要咁樣規劃嘅喎咁。咁所以使唔使介懷障礙多咧？其實我哋只要轉一轉個角度，可能嗰個收穫又唔同咗噶啦。咁所以喺開課之前就想先同大家分享呢2樣嘢啦。一個就係諗一諗，究竟你想成為點樣嘅修學者上中下，有個初步目標之後。喺呢2日嘅課堂，我哋就試下實踐啦。究竟你係齋聽唔問啦，或者話你可以問，甚至乎再實踐埋出嚟，邊一個 level 咧？另外一個就係我哋有冇功德上？有隨喜功德啊！睇下嗱，邊個如果講灰色嗰啲嘢嘅話，就自己罰錢抌落嗰度。唔係，其實主要係為大家好啫，唔好自我荼毒，可以嘛？有冇困難？係啦。嗱，我哋俾3次機會，每人3次機會。如果你講咗佢喺隔離嗰個睇佢，喂，你小心啲啊，中咗招啊1次。OK， 好，咁啊，我哋正式開始啦。呢一個課程嘅名，你哋報名嘅時候有留意到嘛？你話齋望個樣就報咗，乜都唔知。冇留意都唔緊要，你而家望一望下個大標題叫覺醒 GPS。我等陣再解釋點解會係覺醒 GPS 啊。咁跟住第2個副標題就係解鎖菩提道嘅修學密碼嚇。GPS 大家知道係咩咧？定位個系統係咪？咁其實呢個咧係幾延續上年喺正念行嗰一個課程嘅。上年我喺呢一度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我哋整體嘅嗰個修學嘅規劃可以係點樣嚟到設計。乃至到就係究竟學佛係為啲乜嘢嘢？咁但係我哋知咗為乜，同埋知道個整體藍圖啦。咁下一步要點啊？實踐噶嘛。咁所以今年其實就延續上年去講。咁我哋真係要上路啦。咁而家呢個科技好多時我哋特別係陌生嘅路嘅時候係會點咧？靠 GPS 呢個定位導航嘅系統咯，啱唔啱？咁但係 GPS 佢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嘅，就係你要 set 2樣嘢。係邊2樣啊？目的地同埋
坐標係咪？可能有啲佢自動會偵測到你而家喺邊，但係最少呢兩個資訊要有噶嘛，啱唔啱？其實呢個正正就係今年呢個課程呢2日想帶俾大家嘅嘢。我點樣可以確定或者檢測得到我而家喺邊？所以頭先講話，我點解會用 AI 結合嗰一啲經論嘅資料砌咗嗰個測試出嚟咧？就係其實自我定位咯。同時我哋要知去邊嘛。咁所以等陣亦都會介紹有唔同嘅路向俾大家知道嚇。咁嘅時候，你自己想行咩路嘅時候，我相信就會更加踏實，而唔係人哋話喂，呢樣嘢正啊，跟住你就去。但係試完一大輪之後，又好似冇乜 feel。點解咁多人話佢正嘅咧？咁呢個我覺得其實唔太健康嚇，尤其是時間寶貴啊嘛，無謂嘥啱唔啱？咁所以嗰時就係定咗個主題叫覺醒 GPS。咁但係除咗呢個大標題之外，仲有邊一啲字眼係會特別吸引到大家咧？而家咁樣睇落去，除咗右下角呢一個啦，而家細少少啊，佢好得意嘅呢一個台灣嘅畫家，用國語會比較順啲啊，廣東話都得，都同音。見唔見到呢8個字啊？睇唔到啊？好，放大啲。台灣嗰邊成日都會咁樣講嘅，沒有慧根也要慧根，好得意，好有意思啊！呢個嘢咪亦都同 GPS 好有關係啦，係咪？你如果好似的士大哥咁樣識路咁，你梗係可以自己行啦。咁但係你唔識路咪點啊？你咪跟住個導航系統去咯，係咪？所以嗱，沒有慧根也要慧根啊！所以呢一個嘅小菩薩跟住佛陀，跟住菩薩，跟住其他出家人咯嚇，所以就也要慧根，好得意啊！呢一個佢嘅作品。咁但係唔計呢8個字啊，上面嗰個正副標題有邊一個字眼你而家一睇落去，誒咩意思咧？或者咁得意嘅啊，就咁嗌出嚟得啦，我幫你復述啦，個咪唔使傳啦。解鎖密碼啊，大致上都係呢2個比較多一啲啦。解鎖定密碼重要一啲咧？解鎖啊，我覺得密碼會重要一啲，因為冇密碼你唔使解鎖噶嘛，係咪？有密碼你先要解鎖，即係有門你先要開門啫嘛。咁究竟喺我哋修學嘅過程之中會遇到啲咩密碼咧？嗱，呢個就係我呢一個課程嘅一個主軸啦。我會同大家一個一個嚟到拆解，究竟有啲咩可能你以前聽過或者未聽過嘅嘢。咁第一個咧就要先拆翻呢一個課題入邊就有嘅一個字眼，菩提。大家可能都有聽過呢2個字，係咪？菩提。一講起菩提，你會諗起啲咩？就生果，定係話嗰粒佛珠？除咗呢一個之外咧，菩提樹嚇，仲有咧，就諗起啲咩？覺醒 ，OK， 仲有冇其他？慈悲自利利他 ，OK。如果講到慈悲自利利他嘅話，咁我想問，能唔能夠進一步延伸到去阿羅漢？如果我哋講自利利他或者慈悲嘅話，少啲嘅啊，傳統嘅理論上，我哋好少話阿羅漢係會自利利他，或者好少話佢有好強烈嘅慈悲心嘅嚇。咁的而且確咧，Bodhi 菩提呢一個嘅字咧，佢係覺醒嘅意思、覺悟嘅意思。咁但係我唔係想同大家解釋呢個意思，我反而想同大家解釋啲咩咧？就係你嗰個 handout 都有啊，係講埋一個 handout 啊，呢個亦都係我嘅特色啊。上面呢個唔係印刷嘅出錯，係專登嘅嚇。中間等你哋一路聽一路有啲嘢寫下記下嚇，唔好恰着。菩提咧，原來《大智度論》入邊係有講話係分咗3類嘅。呢個可能亦都係好少會聽。邊3類咧？第一類你諗到或者估下，無上嘅菩提，即係指證得咩嘅果位啊？係即係指咩人？佛，冇錯啦。所以第一類或者係最高級嘅菩提就係佛菩提啦。嚇，呢個亦都係我哋最常見嘅詮釋。嚇，發菩提心亦都其實指緊我哋想成佛啫，係咪？咁但係咧，
原來大智度論話仲有另外2種嘅菩提嘅喎，係仲有咩菩提咧？一個咧就係叫辟支迦佛。辟支迦佛呢個可能係最少聽啦，其實佢都係聲聞嘅，但係佢同阿羅漢有一個咩嘅分別咧？阿羅漢出現證悟，即係獲得阿羅漢果嘅時候咧，係有佛陀喺世間，佢係有聽有跟佛陀學習嘅。但係辟支迦佛咧，某個角度嚟講，其實佢勁啲添。佢係出現喺冇佛陀、冇佛法嘅時間。嗱，好似我哋而家咁樣，佛陀仲喺唔喺度咧？唔喺度噶嘛。釋迦牟尼佛已經唔喺度，但係仲有佛法噶嘛，即係有人去教，有呢啲經典噶嘛。但係辟支迦佛係直情出現喺一個連佛法都冇嘅時空。但係點解話佢勁啲咧？佢係靠自己縮細嘅智慧，望住呢一個世界嘅運作，突然間開悟。經論入邊成日舉嗰個嘅典型嘅情況係咩咧？就佢會望住棵樹落葉，佢一睇到落葉嘅時候，佢突然間就悟到呢個世間嘅生滅係點樣樣，生同埋滅啊，從而佢就知道呢個世界原來個運作係咁樣嘅一回事，係冇人教嘅，係啦。咁所以辟支迦佛咧，佢其實都係一種覺醒者嚟嘅，覺悟者嚟嘅。咁第三類咧就係反而可能多少少朋友聽到就係聲聞嘅菩提。咁聲聞嘅菩提有可以4分4個小類別啦嚇。咁最高嗰個就係阿羅漢。咁所以喺呢一度，我想先去俾大家知翻就係我哋嗰個課程啊，你嗰個 handout 就更容易睇得到啦。解鎖咩道啊？菩提道嘅修學密碼，我呢一度其實係冇諗住規限住大家一定要成佛，因為我覺得成佛固然係最好嚇，呢個我亦都係最讚歎，我自己係嘗試緊。但係如果你諗住法師，我想先試咗聲聞或者辟支佛先，其實我覺得都係好好嘅。甚至以前我有聽過有啲老師同我哋提醒一個好重要嘅觀念，我哋活喺漢傳佛教啦。好多時就會有意無意之中出現一種價值觀，就係嗰啲修小乘嘅啫，想證阿羅漢嘅啫，就好似貶低咗嗰一類嘅修行者。但係你諗翻轉頭，證阿羅漢容唔容易咧？其實唔容易啊，甚至乎其實某程度上講咧，佢比修菩薩道嘅更困難，因為佢嘅心其實係要比修菩薩道嘅人更強。修學嗰個心要更強啊，佢先至搭得上同埋堅持行完咗嗰條路嘅。反而修菩薩道嘅人咧，佢起伏會比較多一啲添嘅。咁所以就算你係揀聲聞菩提嘅話，其實我覺得都係非常值得讚歎嘅一個選項。所以點解我喺定嗰個課題嘅時候，亦都係用菩提道而唔係菩薩道，就係咁解啦。我呢個其實係尊重每一個人。你嘅選項係點樣樣啊？咁如果我哋知道，原來整個佛法嘅修學係有唔同嘅方案嘅喎，咁究竟一個圓滿嘅修學歷程係點樣樣嘅咧？咁呢個可能係你哋後面嗰一頁啦。就係其實我哋可以分咗做3個嘅環節嘅，分別係發心，第二個係修行，即係實踐啦，係咪？咁去到最尾你就可以證果啦。咁但係喺呢一個過程之中咧，都有啲嘢要注意嘅。第一個咧就係因果係要密切相配。咩叫因果密切相配咧？其實就係左邊嗰幅圖啦。發心如果係個因嘅話，咁個修行就係個果啦。OK， 點解會話佢哋係一個因果啊？因為你有嗰個動機，即係發心就好似動機咁樣樣啦。你有呢個動機，咁先至推動你去實踐某一啲嘢，成件事先至相配噶嘛，係咪？咁你有呢個發心，你有呢啲實踐，去到最尾你獲得嗰個成就，咁呢個咪又係因同埋果嘅關係咯。咁呢個因果嘅觀念，當然亦都係佛法入邊最核心嘅嗰個部分嚟嘅。就算放喺我哋自己嘅修行，一樣都要有嚇。因果唔係淨係嚟到睇世間嘅嘢點樣發展，
其實放喺我哋自己嘅修行都係咁，甚至乎喺漢傳佛教呢個係更加需要去留意嘅嘢。而家我哋可能會少翻一啲嚟到去留意，但係大家有冇聽過太虛大師啊？可能有啲朋友有聽過，民國前後啦，太虛大師或者係印順導師咧，其實佢哋有指出漢傳佛教界一個好強烈嘅問題，就係講嘅同做嘅極不一致。講嘅同做嘅極不一致，點樣不一致法咧？嗱，我哋跳一跳啦。唔係喎，唔係呢個。等一等啊！跳去後面。呢個就係太虛大師啦。太虛大師當年其實都唔係淨係喺中國，你哋個講義冇嘅，你睇或者聽我講就得㗎啦。因為係摘錄咗佢文章比較長一啲。太虛大師當年其實唔係淨係喺中國度弘法嘅，佢有落去東南亞。佢去完東南亞之後咧，有好深刻嘅感觸啊！佢話乜嘢嘢咧？佢話平時我哋成日話中國、西藏、日本流行嘅係大乘嘅佛教，錫蘭、緬甸、暹羅即係邊度啊？係泰國係錫蘭、緬甸、錫蘭即係斯里蘭卡啦嚇，緬甸、泰國呢啲係流行小乘嘅佛教。咁但係虛大師話咧，呢個只係教理上嘅分別啫，實際上喺實踐嘅時候咧，反而係相反。咁即係你估到係咩咧？錫蘭、緬甸、泰國嘅可能係有大乘，中國、西藏、日本可能行出嚟實踐嘅時候，可能係有啲小乘喎。點解咧？望下虛大師有解釋㗎，佢唔係淨係拋咗呢個結論出嚟。佢話咧，中國佛教所講嘅咧係大乘嘅理論，但係唔能夠將佢實踐，唔能夠將大乘嘅精神表現喺行為，包括出家在家啊，我哋都有份啊。好多時係偏自修自了嘅。就算有人去弘揚大乘嘅經論咧，弘揚嘅法門都好多係大自修自了嘅法門嚟嘅。係可能在座你哋仲比我去多唔同嘅道場啦，因為我當年認識咗我師父之後，就覺得我已經揾到一個好相應嘅老師，所以我去嘅道場少啲。但係如果你接觸得多嘅時候，你可以諗一諗，究竟會唔會係你接觸到唔少嘅老師啊，或者道場都話，我哋快啲點啦，去邊度嚇，快啲自己用功啊，解脫啊，呢個係最重要嘅，其他嘢都唔好諗啦，心無旁騖咁樣。咁所以虛大師話咩咧？呢一種跳唔到，呢一種説大乘教，即係口講大乘，行係小乘嘅現象咧，喺中國係普遍咁樣存在嘅。佢有舉例啦，參禪念佛，尤其中國禪宗啦。上個月有同我哋一齊去參學嘅朋友就知道，如果睇禪宗史嘅話，就好明顯睇得到啦，係。禪堂個門一掟埋，或者嗰個簾一落低，你就邊度都唔使去噶啦嘛，係咪先？咁你翻轉頭諗下虛大師佢講嗰樣嘢，如果係長時間我唔係講話呢一種形式唔好啊，我自己都最中意禪修嘅。但係如果你係長時間或者較多時間都係過緊咁樣嘅生活嘅時候，其實你係偏自修自了啊，定因為你真係做緊一啲利益一切眾生嘅嘢咧？呢個嘢係值得我哋反思啊！呢個冇一個簡單嘅答案係，但係值得我哋去檢視嘅。咁甚至乎虛大師話，有啲人個心態仲差，以為學佛咧就唔使做人嘅啦。呢個問號唔係我打，佢文章入邊有嘅，唔使做人嘅啦。咩事都消極，唔願意做。你諗下嘅，我哋都有啲人係咁啊。我自己比較少接觸啲，但係我聽過有一啲人佢屋企咧家務又唔做啦，飯又唔煮啊，衫又唔洗啦，甚至乎可能有啲人可能條件比較好一啲，佢每日有定課或者有個空間可以去念佛啊，唔知拜咩，跟住可能有屋企人揾佢嘅時候，唔好嘈住我，冇見到我喺度拜緊佛嘅咩，冇念緊佛嘅咩？甚至乎可能就係我要去邊度參加一個禪七或者一個佛七咁樣，屋企有啲咩事你唔好揾我唔理嘅咁樣。呢個可能就係似虛大師所講啦，心存消極，乜都唔諗住做嘅。甚至乎有啲人以為學佛咩了此殘生，
得㗎啦，以後彌陀接引係咪先？嗰個先至係最究竟嘅，其他嘢唔重要咁。嗱，唔好誤解啊！我哋往生或者未來嘅路咧，喺所有呢啲高僧大德嘅眼中都認同係重要嘅。但係其實佢哋想提醒嘅係，我哋未去到嗰一步嘅時候啊，其實你仲有個人嘅生活，甚至乎同其他人嘅互動，你係要去照顧嘅。呢個先至反而係佛教一個更加深層嘅精神。我哋點解夠膽講呢句説話？你最簡單望翻釋迦牟尼佛咪得咯，係咪？因為佢係我哋嘅本師或者教主啊嘛。釋迦牟尼佛佢會唔會病埋？你哋唔好揾我，你哋唔好接觸我，你唔好嗌我去處理呢樣見嗰樣。你有冇見過有咁樣先？唔會啊嘛。反而我哋從經典經律論都有啦，見到釋尊當年係點啊？首先佢每日都出去托缽。其實托缽除咗係乞食之外，就係同其他眾生接觸咯。仲有咧，你哋有聽過啲咩？除咗托缽之外，出世嗰個係成佛前，因為我係成佛後。嗰個都係成佛前啦。講經啦，係咪？具體啲其實咧，例如菩提長老佢哋係曾經揾到有經文係詳細講咗佛陀佢一日嗰個嘅作息係點樣樣嘅。佢話其實係朝頭早啊，即係2-3點嘅時候，佛陀瞓完覺醒咗之後，佢首先係經行，但係喺經行嘅過程之中咧，佛陀其實已經入定，然之後睇下呢個三界入邊有邊啲眾生需要佢幫，同埋佢會開始散發慈心。然之後喺個過程入邊，亦都決定咗究竟今日我去邊度托缽，或者我去邊一度弘法，佢已經開始喺度睇個因緣啦。咁跟住太陽出嚟之後，咁佢哋咪托缽咯嚇。咁有啲朋友可能都知托缽嘅時間比較長一啲嘅，咁所以上晝大部分嘅時間佢哋就托缽啦。咁但係托缽如果遇到有啲人嘅時候，佢又要互動。咁跟住翻到去精舍，咁咪自然係用餐。用完餐之後，咁佢哋打坐一陣。到下晝咧，就係佛陀同唔同嘅弟子嘅講經説法開始啦。佢仲好菩提長老話會分 group 嘅嚇，有一啲時間咧係人間嘅呢啲比丘尼眾，即係出家眾啦嚇。有一啲時間咧係天人啊，其他嗰啲眾生。居士係幾時咧？居士咧係黃昏。因為好正常啫，古印度嘅人都要翻工㗎嚇，係咪先？咁因為冇可能一早就過到去寺院去到精舍㗎嘛，咁所以佢哋都係黃昏。所以連帶出嚟，其實有一樣嘢，就好多朋友都誤解咗嘅。佛教咪有點燈嘅，其實點解佛教會有點燈呢一樣嘢？你哋有冇諗過或者有冇聽過？而家有好多講啊咩你祈福啦，係咪？或者係迴向啊？但係最初其實佢係一個極實用嘅嘢嚟嘅，照明咯。你諗下2500-600年前係冇電燈噶嘛？啱唔啱？所以如果你去到啱啱我哋講話居士係幾時聽經聞法話？黃昏嗰時其實太陽都落山啦，啱唔啱？所以咪要點燈照亮嗰個嘅環境，等大家上堂咯。所以其實呢個係好實際嘅嘢嚟嘅。如果我哋留意到呢個精神嘅話咧，有時我會咁樣講啦。雖然即係喺實際嘅時候會有啲得意，有時其實我會講，與其我哋去喺佛前嗰度點盞燈迴向，當然有功德。我覺得更加有功德。如果你將啱啱個特質抽出嚟，你去護持道場嗰個水電係仲，你見到精神嘅仲接近，係咪先？因為你係支持嗰個嘅地方持續運作得到，可以有人修行，有人學習。呢個其實係最初嘅點燈嗰個嘅作用嚟㗎嘛，係咪嗰個精神嚟㗎嘛？所以有一個古仔，唔知大家有冇聽過，話有一個阿婆佢好窮，但係佢用晒佢嘅積蓄嚟到供咗一盞燈，跟住嗰一晚唔係嗰一朝啊，因為佢點燈係過夜㗎嘛，去到第二朝目犍連尊者想去熄燈，其他啲燈都熄晒嘅時候，就係嗰阿婆嗰盞燈熄唔到，甚至乎用神通都唔得。咁當然經典入邊有一番嘅解説啦，但係如果我哋結合埋啱啱嗰個用途，你就會更加見得到啦。因為個阿婆係用佢最大嘅心意嚟到成就大家一齊去學習、一齊去修行啊嘛。你諗下嗰種嘅心係幾真摯、幾誠懇啊！
所以點解我頭先即係你聽落去好似有啲得意，但係如果你真係從翻嗰個現實層面嚟度諗嘅時候，其實你去護持一個地方嗰個水電嘅話，其實呢一個係可能仲符合嗰種嘅精神啊。咁但係翻轉頭越扯越遠啊。咁所以釋迦牟尼佛當年都唔會咁樣閂埋門話你哋唔好揾我啦。但係後世嘅佛弟子反而唔知點解會變成咁啊！學佛嘅咪應該佛陀做咩，我哋做咩咩？咁所以了此殘生唔應該係我哋唯一嘅想法啦。你可以有專修嘅時間啊，呢個係可以嘅，但係唔好長期或者絕大部分嘅時間都係咁樣過。咁所以虛大師繼續講啊。好多時呢啲心態或者觀念錯嘅人咧，佢會話將國家、社會、家庭一切嘅俗務都放低，咁樣咧，哇就可以入佛修行啦。有冇聽過你身邊都會出現過呢啲咁嘅講法啦？多多少少。但係虛大師話呢種唔正確嘅思想咧，係深印咗喺每一個中國人嘅心入邊。但係呢一種嘅錯覺係咩啊？粗體字嗰度係障礙佛教嘅復興。亦都係歪曲咗大乘佛教嘅真義，所以虛大師話呢個就係講嘅係大乘，行嘅係小乘啦。咁調翻轉頭，我哋話南洋佢個義理係小乘啦，實際上係點樣咧？虛大師又講，不過太長啦，咁所以我揀導師嗰個嘅講法。印順導師佢反而就講咩？南方嘅佛教咧，雖然佢嗰啲嘅經典係聲聞嘅三藏，咁但係咧真真正正有嗰一個聲聞嘅精神，即係個厭離心好強烈、專修定位而想解脫嘅咧，反而係少啲。嗱，呢度唔係講緊話冇道心啊，而係講緊你真係乜嘢嘢都放晒，淨係顧住自己修嘅呢一類修行者，而家反而就算上座個佛教都少噶啦，係咪啊？最簡單，我哋望香港就知阿贊要其實好積極咁樣弘法。啱啱你哋可能都好多朋友參加過佢課程嘅活動，甚至乎我見佢哇，香港又去，大陸又去，加拿大又去，邊度都去咁樣樣。唔單止阿贊要，其他好多南傳嘅法師都係咁樣樣啊。所以其實印順法師佢意思就係咁啊，反而佢哋唔再似佛陀年代咁樣病埋門，佢哋都做緊好多同眾生互動、接引眾生嘅嗰樣嘢。所以咧，尾四呢一度開始，導師話咩啊？缺乏咗嗰種急求自己證悟嘅心情，反而咧佢哋就可以做多啲慈善啊、文化嘅事業。於是乎就形成咗好強烈嘅對比啦。中國係點樣咧？教你係大乘嘅大乘。咩叫大乘嘅大乘咧？即係大乘就好多法門㗎嘛，大乘入邊有啲嘅法門咧係直情係將語言文字思維都劈低嘅。中國人就好中意嗰一套嘅。再講白啲啲就係咩咧？就係越講得唔明，你聽唔明嘅，即係話你聽唔明，你覺得越玄妙啊正，一定有啲嘢喺入邊嘅。就算你唔係咁，你可能你身邊都會接觸過有啲咁樣嘅人嘅，或者嗰啲場合係特別多人嘅。咁呢個就係大乘入邊嘅最大乘啦，唔單止理論中國人中意啊，實踐都係咁樣嘅。所以咧，中國當然呢個有受少少禪宗影響啦，係強調咩咧？頓超直入，即係唔使講次第嘅，你可以一下子就唔知去到邊度。當然藏傳佛教亦都有啦，係咪即身成佛咁樣樣，又係大乘嘅大乘。咁所以導師就話咩咧？你話呢啲大乘嘅最大乘，實際咧係復活咗聲聞嘅精神，係披住大乘佛教嘅衣裳，但係復活咗聲聞嘅精神。咁嘅話咧，係失去咗悲濟為先嘅大乘真精神。咁所以去翻我哋頭先其實本身講緊啲咩咧？就係修行咧要因果相配，仲記得嘛？其實我嘅意思就係指緊我哋嘅發心同埋我哋嘅實踐，你係要一致嘅。呢個亦都點解我頭先話，你就算唔係諗住成佛冇所謂，你先自己搞掂多啲先。咁你咪要真係實際嘅修學入邊，你要去安排一啲時間，安排一啲課程嚟到去令自己成長，令自己進步咯，係咪？如果你話我真係想
試下行菩薩道嘅，我想幫埋其他人嘅，咁唔該你有咗呢個發心，你要點啊？做啲乜嘢嘢啊？行菩薩道具體啲咧，如果你真係發咗呢一個心，自利他啦，係啦，接引其他人啦。你就算唔係真係識得好多佛法嘅話，但係你最起碼可以點啊？你介紹其他人去邊度道場或者跟老師學習嘅，呢啲都係噶嘛，係咪？但係千祈唔好就係你話發大乘嘅心，跟住點知有人同佢講，喂，有邊度上課好介紹？哎呀，自己好好用功啦，唔好周圍去啦，係咪先？周圍去啊，到時又唔知遇到邊個咁樣。咁你話咁樣係咪真係有做到接引呢一樣嘢咧？啱唔啱？又或者甚至乎你真係去到一個地方啦，本身你假設係大家咁樣樣啦，我真係諗住今日終於有呢一個因緣可以嚟上課做學生嘅，點知一嚟到正念行嘅朋友，喂，我哋今日有啲咩狀況？假設啦有咩狀況你出嚟幫手啦可能有啲時間你要出添咁難得呢個星期六日可以抽到時間出嚟咁難得，湛遠法師又喺台灣翻嚟呢個時間開到課，你嗌我出去咁樣。你諗下，如果係我哋出現咗呢一種嘅反應嘅話，係咪真係符合嗰一種自利他嘅精神呢？有個差距係咪啊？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話修行佢嘅因同埋果要相配咧，就係講緊個心啊、個動機同埋個實踐係要一致嘅嚇。做得少啲唔緊要，但係起碼你真係一致先，好嘛？咁所以翻去呢一版咁啊，因果要相配啦。第二個其實頭先都講咗啦，除咗有心之外，要做埋出嚟嚇。尤其是香港，因為頭先講話我哋嘅小學、中學、大學嘅教育太慣啲概念嘅學習啦嘛。正念行呢一邊真係好好多嘅嚇，真係自己即係坦白講，清一色都有呢個問題嘅，即係概念學咗好多但係有時真係做起上嚟嘅時候咧，就手高眼低嚇。咁呢個其實唔係咁理想，唔係咁圓滿嘅。咁但係喺做嘅過程之中咧，其實仲有一樣嘢要留意嘅。雖然我哋話自利利他，喺利他嘅時候都要點啊？要自利，即係你要面對同埋降服埋自己嘅煩惱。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好容易想像你就係製造煩惱嗰個人咯，係咪先？咁啊，當然咁樣講會消極一啲啦。但係我哋從正面少少嚟到講，如果我哋嘅煩惱都有去調整、有轉化到嘅話，幫到人嘅效果係更強啊，差唔多定更弱呢？聽多次啊！如果我想幫其他人嘅話，我自己嘅煩惱如果都有調整到，即係少啲煩惱啊，咁我喺幫人嘅時候個效果係會更好啊，差唔多定弱啲、差啲呢？更好啦，係咪？所以你見得到其實調服自己嘅煩惱同埋利他係冇衝突嘅。反而佢係相輔相成添。你越調整得到自己嘅時候，你亦都越幫到其他人。你幫人嘅時候，亦都越睇得到自己嘅煩惱喺邊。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經驗？你病埋門梗係覺得世界和平啦，係咪先？呢個世界哇淨土嚟嘅。一出門甚至乎共事合作嘅時候，跟住就會點啊？搞錯啊！呢個人咁樣做嘢嘅，咁樣講嘢嘅，係咪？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呢個唔一定係對錯，但係佢係反映咗每個人就係有呢個差異啦。如果我哋真係想實踐自利他嘅話，呢種差異我哋需唔需要學習點樣嚟到去處理佢啊？其實係要嘅喎，啱啱？所以啦，喺幫人嘅時候，咪亦都係幫緊自己咯。如果你幫自己，亦都可以更好地幫其他人嘅。呢個係一個相輔相成、互相成就嘅過程。咁但係我呢一度先提醒嘅就係幫人呢樣嘢咧，我哋好容易就能夠諗得到點樣做，有呢顆心。但係反而有時候我哋可能會忽視咗係降服自己煩惱嗰一面。
所以點解我頭先亦都有講話，你要去參禪，你要去念佛冇問題，因為呢個係降服自己煩惱嘅一啲功課嚟㗎嘛。不過我哋就係個時間上自己去調整一下啫。OK， 好，嚟到呢一度有冇嘢想問先？頭先一開始就提過菩提啦，咁個圖中間嗰個就辟支家佛啦。其實以剛才講嘅呢個定義嚟講咧，佛陀本身都應該算係辟支家佛，係咪？因為佢係無師自證啊嘛。如果係從無師自證嘅話係，不過佛陀有一啲特質係辟支家佛都冇，所以我哋又會將佢分開。OK， 係啦。不過嗱，大家唔好睇個名，辟支家佛喎，咁係咪佢都係佛咧？唔係啊，純粹係嗰個，即係我唔知佢哋當年點樣定呢啲名啦。辟支家佛其實佢本身個發心啊，佢都唔係太有諗過去自利他嘅。佢發心其實都係諗住自利啫，即係換句説話講，其實佢同聲聞嘅發心基本上係一樣嘅。佢同阿羅漢嗰班聖者基本上個發心係一樣。不過佢成個修行嗰個嘅因緣唔一樣。聲聞即係阿羅漢嗰班嘅聖者咧，你可以話福報好啲啲啦，就係佢最尾仲可以遇到佛陀或者聽得到佛法，所以佢開悟正果。所以我哋話佢係聲聞嘅聖者咯嚇，阿羅漢。但係辟支家佛咧，佢修下嘅時候咧，佛陀又走咗，佛法都喺呢個世間冇埋。孤兒仔咁，所以佢就靠自己啊！所以呢班係好利根嘅，好少嘅。我哋真係試過，唔係我啦，真係試過有人嘗試去統計佛經入邊究竟有記載過幾多個辟支家佛，係少之又少嘅，極少嚇。咁所以佢嘅發心反而係比較接近聲聞嘅。不過如果係好似頭先嗰位朋友講話喺個無師自證嗰邊咧，佛陀反而就同佢係接近一啲。但係佛陀佢本身因為發咗自利他嘅心，所以又有一個好明顯、好強烈嘅分別咯。冇啊，我想 clarify 一下，咁辟支家佛同聲聞佢係咪唔利他㗎？即係佢淨係自利，即係我咁可能聽得唔清楚。應該係話佢最初嘅發心，即係個動機，佢冇乜諗住幫人嘅。不過咧，去到後尾，如果有因緣嘅話咧，佢哋唔排斥去幫人。所以如果有啲朋友有接觸過，例如《阿含經》啦嚇，開仁法師呢排就係講緊《阿含經》，我哋都會見到好多聲聞嘅聖者咧，佢哋會去幫人嘅。甚至乎有啲人其實幫好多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釋尊身邊有一位大弟子叫須菩提解空第一，即係《金剛經》嗰個啦。須菩提尊者，須菩提尊者佢都係阿羅漢嚟嘅，即係聲聞嘅聖者。但係佢咧其實有做好多嘢出嚟咧，係好似個菩薩添。例如咧，須菩提尊者佢一樣好勁嘅就係對於空嘅嗰個證悟啊，空性嗰個悟咧係比其他嘅弟子都更強，所以咧佢由呢個證悟再進一步引發咗一種三昧叫無諍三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無諍三昧咧，我先寫出嚟啦。無諍嘅意思就係指緊咧，佢唔會引起人哋嘅煩惱啊。舉例嚟到講咧，就係須菩提尊者，如果佢要去托缽之前咧，佢就會用呢個三昧嚟到觀察一下。今日如果我去火炭，呢一班人見到我嘅時候，究竟佢係會開心定唔開心咧？如果發覺我今日去火炭嘅時候，嗰啲嘅火炭居民見到我會唔開心嘅話咧，佢可能會選擇去沙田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勁嘅能力嚟嘅。咁你諗下，如果係呢一種嘅狀態，其實係咪好似一個菩薩先？所以我當年都有過呢一個問題嘅。我請教個師長，師長話係，如果係睇佢成為阿羅漢之後，佢哋有呢一啲表現。不過咧，佢最初個發心唔係諗住做呢樣嘢。佢喺好多生好多世嘅修行入邊咧，亦都冇乜做利他呢一樣嘢。所以點解我哋都係話佢係聲聞嘅聖者，唔係菩薩，就係咁解。菩薩反而佢就由始至終都係諗住
自利利他，甚至乎係利他為主。我哋今日稍後咧就會講到釋迦牟尼佛最初個發心係點樣樣，你就會見得到佢一開波就唔係為自己，係為其他眾生嘅。咁所以又係有呢一啲細節上嘅差異咯，可以嘛？好 ，thank you， 好高質嘅兩個問題啊！好，時間關係，我哋先繼續落去先啦嚇。咁既然我哋知道圓滿嘅修學歷程咧係發心、修行、正果呢三者啦，咁我哋就一個一個嚟到睇啦。咁首先發心啊，發心咧，我成日都好中意同大家分享引信導師呢段嘅説話嘅，喺成佛之道入邊嚇。咁佢講咩咧？佢話聞法而發心咧，隨機成差別。個機你可以理解成為就係每一個人啦嚇，即係唔係求其嗰個隨機啊嚇，係講緊你每一個人會有差別嘅嚇。有啲人聽聞咗或者學習咗佛法之後咧，佢係發一個叫，我放大少少啊，叫增上生心嚇。增上生心咧，佢一個好重要嘅特色就係諗住佢開始學佛之後咧，就可以得到有一啲嘅好處。所以叫現樂現世啊，即係呢一世已經有一啲嘅好處。佢亦都希望未來世係有一啲嘅好處可以享用得到。例如做返人啦，甚至乎升上天。咁呢個就係增上生心。咁呢一個增上生心，佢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就係咩咧？第一咧就係佢幫自己定幫人多啲咧？自己多啲，冇錯。佢現樂後亦樂，其實係個樂係主要指緊自己享樂啦，唔係人哋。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呢一個樂咧，都唔係講緊出世間嘅樂可能係講緊物質同慾望有關啊。因為我哋呢個欲界啊嘛，如果用佛教嘅宇宙觀，咁所以佢冇諗住離開呢個世間而繼續留喺呢一度嘅時候，我哋自然就可以理解到佢所出現嘅嗰一啲追求咧，都係同慾望有比較大嘅關係嘅。所以佢嘅現樂後亦樂都係一個比較世俗嘅層次啫。我哋就叫增上生心。咁第二個咧就係出離心呢個就可能多少少朋友會聽過啦，就係聲聞聖者啦。佢想解脫，佢想出離呢個世間。咁導師就話佢哋其實追求咧係涅槃解脫樂。咁佛陀咪都有入咗涅槃，佢咪都有解脫咩咁？但係聲聞聖者同埋佛陀，佢唔係同樣嘅解脫嚟嘅，因為佛陀個解脫咧係有埋圓滿嘅慈悲同埋智慧。所以第三種嘅心咧就係菩提心啦，佢係究竟嘅悲智。佢呢個究竟其實即係圓滿嘅意思咯，圓滿嘅慈悲同埋智慧。咁所以圓滿嘅慈悲同智慧就突顯到佢有冇自利咧？悲智究竟樂嘅話，有冇自利咧？有。證據係咩？嗱，憑呢5個字啫。證據係咩？樂唔係樂，究竟都唔係。唔係自利嘅話，其實係智啊。智慧係聖嚴法師其實有一句好好嘅説話，佢話係智慧係斷自己嘅煩惱，慈悲係對其他人，即係幫人哋去斷煩惱嚇。所以悲智其實套翻落自利利他嘅話，悲就係利他咯，智就係自利咯。所以悲智究竟其實就係代表咗佢嘅自利利他都係圓滿咗啦。咁導師，我哋先重複一下呢4行啊，你哋可能都寫完，我哋一齊讀一讀好嘛？聞法而發心，隨機成差別，下求增上生，現樂後亦樂，中發出離心，涅槃解脫樂，最上菩提心，悲智究竟樂。好啦，問題嚟啦。喂，悲智究竟喎？咁我想問，咁係咪求菩提心就得咧？
嗱，呢個問題有啲吊詭，我唔應該咁樣問，應該係話你係唔係淨係做菩提心要求我哋嗰啲嘢就得咧？淨係學嗰啲嘢得咧？即係例如成佛話空喎，咁我淨係嗰個課題係關於空嘅課，我先去上，其他嘢就唔學咧。其實唔係啊，導師下面佢即刻提啦，套咗桃紅色呢一行，依下能起上，依上能攝下。如果我哋配合隔離呢個圖咧，你就會更加容易明白呢個上下係咩意思啦。就好似一層樓咁。雖然我哋剛才講過話增上生心咧，佢係世間嘅一個發心啫。但係諗下人生在世，你可唔可以係完全乜嘢嘢都冇，你可以過活得到，甚至乎你修行得到咧？你唔得噶嘛，係咪啊？最簡單，我哋用今日呢一個例子，你就好容易明啦。你要上到嚟正念棚而家呢一個嘅會址，無論你行樓梯又好，你搭 lift 都好，起碼要有一個工具或者有個空間可以俾你上先上到嚟噶嘛，啱唔啱？可唔可以你憑空喺下面你跳到上嚟先？唔得噶喎，係咪？所以其實個意思就係類似啦。你要喺下面慢慢咁樣建築，甚至乎有啲人譬如就好似一層樓，你要打咗地基，你要有1樓、2樓、3樓，你先至可以有埋4樓、5樓天台噶嘛，係嘛？所以佛經我哋都會見到釋迦牟尼佛佢嗰個教法其實好善巧嘅。我哋當然見到喺例如《阿含經》，佛陀教好多人點樣去離開呢個世間，超越呢個世間啦。但佛陀都會教其他嘢嘅，教點樣理財啦，點樣處理呢一個勞資嘅關係啊、親子嘅關係啊。甚至乎係，我成日都舉另一個例子，就係你哋會比較少接觸一啲嘅喺我哋出家眾嘅戒律入邊，你會見得到佛陀教你點樣煮嘢食添嘅。因為你諗下僧團呢個係好實際嘅情況嚟噶嘛，雖然係會托缽嚇，但係戒律入邊有容許我哋喺病嘅時候咧係自己煮，因為你病你冇可能可以再出到去托缽噶嘛，咁你咪要靠自己煮咯。咁但係你自己煮你唔可以亂煮噶嘛，如果唔係嘅話，你仲有機會病得更加犀利。所以喺律典入邊係有記載，佛陀直情教人你應該點樣煮啲乜嘢嘢嚇。可能所以有啲朋友有聽過粥有十利，有冇聽過啊？係點解會有呢句説話？因為佛陀教人煮粥咯。佛陀教人煮粥，佛陀同人哋解説埋粥有啲咩利益咯。所以後世嘅道場有時就會講話粥有十利，就係咁解啦。所以嚟翻呢一度就係依下能起上係咩咧？哪怕我哋嘅發心係話，我想追求呢一個嘅出離心，甚至乎係菩提心嗰個境界，但係好似啱啱虛大師話齋，你可唔可以劈低晒所有嘢，唔理，跟住就淨係學或者修嗰樣嘢咧？唔得啊！千祈唔好咁樣做啊！尋晚開仁法師舉一個講咗一番嘅觀點，係非常之有啟發，亦都好重要。佢話其實我哋每一個佛弟子嘅一言一行啊，就係代表住佛教，就係代表住佛法啦。所以諗下，如果你身邊有啲人咁離地嘅，唔使食噶啦，唔使住啊，唔使咩嘅，你收啦，唔知做咩啦嚇，念乜或者係參乜都好啦。你會覺得呢個人古怪啊，定話覺得呢一個人係道心強咧？第一個諗法甚至乎你如果用非佛教徒嗰個角度嚟到睇嘢，你就揾呢個人發生咩事啊？係咪先？你起碼係呈現咗一個正正常常嘅人樣啊，人哋先至睇落去，喂，呢個好似係值得親近喎，啱唔啱先？呢個都唔係我吹出嚟，因為如果我哋望翻經典就見得到，釋迦牟尼佛當年就係咁噶啦，行到出嚟，其他嘅外道就係見到佢嘅樣啊，好似佢識啲嘢喎，所以咪問佢咯。雖然一開始嘅時候態度未必好好，喂，你識唔識耕牛啊？識，跟住就同佢講咗一大堆，唔知7法定11法點樣耕牛，即係我唔知7項定11項嘅內容啦，教佢點樣耕牛，點樣觀察啲牛。跟住嗰個本身諗住挑佢機嘅人就哇，我都唔識咁多，或者其他嘅修行者都唔識咁多。所以你想象到嘅情景就係佛陀佢呈現出嚟嗰個樣啊，肯定就係好正常嘅，人哋先至會願意或者係想同佢展開呢啲討論噶嘛，啱唔啱先？所以雖然講得俗啲啊，但係希望大家明我個意思就係學佛嘅話唔係離地嘅，
我哋反而係自己而家或者係身邊人嘅生活照顧，但係我哋進一步亦都係去安排一啲時間，安排一啲因緣嚟到去繼續提升，所以依下能起上啦。咁調翻轉頭就係依上能攝下啦，就係、就算係大乘啦其實佢係包埋其他嘅層次嘅。印順導師佢有一個好精闢嘅解釋嘅，佢話大乘嘅大咧其實有兩個意思，一個大咧係包含嘅容量大，佢嘅內涵係大。咩意思咧？就係佢唔係淨係講緊你點樣成佛嘅嘢，佢係其他嘅嘢全部都包晒落去，所以咪叫大咯，係咪？即係等於我哋一個空間，你話一個嘅禮堂好大，咁即係代表住啲咩啊？呢個禮堂可以放得到好多嘢，你先話個禮堂好大噶嘛，就係呢一個意思啦。咁但係仲有一個嘅大嘅，導師佢就係解釋話，佢除咗係包得多之外咧，佢亦都有一啲嘢係同其他嘅層次不一樣，係超越嘅，係佢嘅特色。咁有晒呢兩個面向咧，先至係真真正正嘅大乘。咁我自己係讀到嘅時候，我就調翻轉頭嚟睇啦。咁我係唔係有偏重咧？即係偏重嘅意思，我淨係落咗去包山包海乜都學嘅，我少咗大乘或者菩薩道獨有嘅嘢。咁其實呢個可唔可以話圓滿嘅大乘咧？其實唔得啊，因為咁樣講，其實我同做緊其他嘢咪一樣，學緊其他嘢一樣，明我意思嘛？咁所以我係乜都包晒，乜都學嘅話咧，其實呢個唔太健康或者平衡嘅。另外一個極端就係、其他嘢我唔理，其他嘢唔學，我淨係學呢一啲所謂菩薩道或者係佛道先至有嘅內容，又得唔得咧？又唔得，係咪？因為啱啱我哋舉個例子，釋迦牟尼佛當年都唔係咁啦，咁所以一定係兩邊都有晒咧，先係圓滿嘅菩薩道嚟嘅。呢個就係依上能攝下啦。咁隨機啱啱講過，其實即係每一個人嘅根基啦嚇。咁有啲人嘅發心係增上生，有啲係菩提心，所以就有啲人係喺五乘嘅啫，即係最低嗰個層次嚇。有啲人就係想出世間就係三乘嘅啫。但係全部咧，尤其是係以呢個《法華經》嘅話，係所有眾生都會點啊？成佛，所以歸極為一大啦。如果你真係有個成佛嘅心嘅話，全部都係可以去到佛乘嘅。不過下面藍色呢一度咧，導師佢提示咗我哋修行嘅時候好重要嘅心態啦。唔好停喺中下。即係如果你真係諗住學佛嘅話，你唔好淨係搞掂我自己嘅生活就得噶咯喎。跟住你仲懶勁咁引經據典，太虛大師話噶嘛，人成即佛成喎。有冇聽過呢句説話？人成即佛成咁，咪即係過好而家嘅生活，咁我可以成佛啦？唔係呢個意思，嗰個係基礎咁解啫。所以不滯，唔好停喺中下嗰度，但係你亦都唔好抌低基礎層面嘅嗰個建設。你所有嘢都圓滿平衡咁樣可以學習到嘅時候，先至係真正嘅向佛乘，同時亦都唔會為呢個正法帶嚟任何負面嘅影響。所以我係好中意導師喺成佛之道入邊呢一番嘅説話，提示咗我哋發心同埋一個正確嘅修行心態係點樣樣咯。可以嘛？咁但係我哋呢度雖然講話，隨機532喎，即係你發增上生心又得，出離心又得，菩提心又得。不過嗱，先問一個問題啦，發增上生心其實使唔使學佛嘅咧？如果淨係發增上生心啊，即係淨係追求現樂後亦樂嘅話，有冇必要學佛咧？必要，即係非學佛不可。係其實冇乜嘅嚇，講真冇乜嘅。其他宗教其實甚至乎非宗教其實都教好多人點樣過好呢個生活噶嘛嚇。咁所以我哋唔太討論增上生心啦，我哋討論出離心或者菩提心多啲啲。出離心頭先我哋嗰個圖咪發心修行正果嘅。如果發出離心嘅話，會最尾證到咩果啊？如果配合翻嗰3個菩提嘅話，聲聞淨係得聲聞，即係我哋話辟支家佛係咪啊？所以好多謝啱啱個問題就係俾我哋知，原來呢兩者係同一類，冇錯啦。發出離心咧就係會證聲聞或者係辟支家佛，
咁乜嘢先至可以成就到發菩提啊？發咩心？菩提心冇錯啦嚇，菩提心。咁我哋繼續拆解密啊嘛嚇，翻返嚟呢個主題嗰度解密。咁我想問啦，頭先法師都有講過，喂，其實聲聞都好勁啦，係咪先？咁我係咪求成為自己啦？自己成為聲聞或者辟支佛就得咧？你哋覺得點啊？我諗人嘅成長、學習等等咧都有階段性嘅嚇。我諗我唔會叫我個細路讀緊幼稚園嘅時候話你一定要讀到博士，係咪？你讀好你嘅幼稚園先啦，或者係小學啊、中學啊。我諗呢個可以睇係一個過程，同埋咧。我相信每個人喺成長嘅過程咧，對自己嘅要求、期望或者目標咧，都係不斷去調整，或者係會清楚自己嘅方向。咁所以我覺得唔係一開始需要，但係呢個可能喺呢個進程上面咧，你慢慢去揾到自己適合自己或者係自己中意嘅一條路。我可唔可以總結就係話你會覺得有呢個彈性係 OK 嘅，即係你想去到如果你用翻呢個，你想去到聲聞或者辟支佛又得，你想調到去佛菩提亦都 OK， 有呢個彈性，你覺得更加好一啲。係冇錯，唔需要一開始就為自己去定咗最終嘅目標。正如而家小學、中學都成日講咩生涯規劃咁樣。咁你小學、中學，你係咪要規劃埋你死亡呢？係，好似太遠啦。係，事實上你亦都唔知點樣去規劃，係咪？咁我覺得呢個係個過程咯，同埋當我哋越一路行落去，我哋就會知道後面嘅路。就算你睇翻孔子講佢嗰個生涯，佢個自己嘅發展都係啦，即係。十有五都係志於學啫，係咪？佢幾時會講到後面呢？咁呢個都係有個過程嘅。所以如果我哋話小學嘅時候你講生涯規劃，就要講到你點樣退休啊，點樣面對你嘅死亡，好似不切實際咯，係嘛？不如就你睇眼前你可以做嘅，去盡量規劃，會留自己一個彈性因為長遠地你想達到個目標，咁當然你而家係需要考慮嗰個基礎嘅，咁但係咪要而家去為幾十年後嘅嘢去決定咗，而呢個決定係一定唔能夠改嘅？咁我覺得係自己畫地為牢嘅啫。好多謝多謝。咁我由佢嘅分享延伸一個問題啦，其他朋友都諗一諗，同埋如果你方便嘅話，可以回應下。咁如果我將嗰個情景限制到就係我一開始 set 咗一個最高或者最終嗰個目的啦，即係啱啱講話有彈性係咁樣樣啦。但係如果我係冇彈性咧，我就一開始定咗個標杆就係嗰度嘅話，咁你哋覺得係咪聲聞辟支佛就夠㗎啦？唔使去佛，因為啱啱都講話辟支佛或者聲聞都好勁㗎咯喎，係咪先？係咪定咗嗰度就得咧？大家覺得點啊？一個最高目標啊！我唔成佛，我唔使成佛，因為聲聞或者係辟支佛嘅菩提都已經可以幫到自己，亦都可以隨緣地幫到某啲人嘅啦嘛，係咪先？咁係咪已經夠咧？法師你好，我覺得未必一定要發嗰個成佛嘅心，嗰個願咯，因為我哋而家嘅根基，即係而家啲人，即係冇佛，唔係喺佛陀嗰個年代嗰啲人根基咁好。我哋如果可以做到辟支家佛聲聞嗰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即係可以有咁嘅目標，已經係好好嘅啦，已經係。所以我覺得唔一定係要係佛菩提嗰個，即係求證嗰個咯。好多謝。不過嗱，小心啲，剛才隱含咗一個邏輯啦。發心同埋根基冇關係嘅，聽得明嘛？發心就係指你嗰個嘅動機或者設定嘅個目的，呢個係發心啦。
但係根基就可能係講緊呢一世嗰個嘅特質或者能力，呢兩者唔係絕對掛鈎嘅。反而經論佢會調翻嘅提示就係我哋有咗個發心之後，個根基先至會向住嗰個方向去調整添。所以千祈唔好調翻轉頭，我根基唔得，所以我唔定嗰個目標。即係有啲似乜嘢咧？你諗翻我哋讀書嘅時候，嗱，雖然當年可能每個人嘅情況唔同啦，我哋試下而家想像一個簡單啲嘅情景。假設而家你真係覺得，讀大學其實真係個好處會多啲嘅時候，佢定咗呢個目標，你諗下係咪會推動喺你讀書嘅過程之中會積極啲、努力一啲？可能係上堂用心啲啊，操嘅卷會多啲啊，聽書係會認真啲，係會咁樣嘅一回事啊嘛。但係你會唔會調翻轉頭？我而家上堂都唔認真嘅，所以你唔使同我講升大學呢樣嘢。你聽得明嗰一個分別嘛？咁所以其實啱啱我哋講嗰個發心同埋正果都係咁樣嘅情況嚇。唔使太考慮而家嘅根基，人會變嘅。我都當年嘅我同而家嘅我都好大差別嘅嚇。喺決定答呢條問題之前，我想問咗一條問題先。如果我發嗰個係佛嘅菩提心，做唔到會唔會有 punishment 㗎？嗱，我又調翻嚟問你先，咁你做得到邊個獎賞你先？個獎賞我係會得到嘅，即係嗱，我已經如果我發咗一個願係一個佛嘅菩提心，我達到嗰位已經係我一個 achievement 啦，已經獎賞咗啦。但係如果我中間達唔到，如果有 punishment 嘅時候咧，咁我又可能個 choice 會唔同嘅噃。所以嗱，你見得到從正面個例子嚟到睇啦嚇，做得到其實嗰個所謂嘅獎賞，其實都只不過係自己覺得我真係咁樣樣啫嘛。所以調翻轉頭有冇懲罰咧，咪睇你自己個心點樣睇咯。冇一個外在嘅人或者釋迦牟尼佛翻嚟同你講，哇！你搞錯咁嘅你。雖然我哋有時睇經典係好激動啦，佛陀或者係其他係啲招牙敗種嚟嘅呢啲，有冇聽過呢4個字啊？招牙敗種就係譬喻緊嗰啲求聲聞或者佛菩提嘅人咧，好似一個種子佢已經壞死咗啊，或者就算佢發咗芽都好似係枯萎咗咁樣樣。咁有啲人咧，其實就借住招牙敗種呢一個嘅形容咧，嚟到去貶低嗱。你睇下佛陀當年都係咁樣嚟到去話你哋呢一班發聲聞乘嘅心修行者係咁咯。但係實際上，如果我哋轉另外一個角度嚟到睇咧，佢係一個好特別嘅提示嘅。招牙或者敗種，佢仲可唔可以繼續生長咧？你諗清楚喎，個種子已經壞死咗咯喎。壞死咗嘅種子喎，唔得係咪？所以其實佢嗰個譬喻仲可以點樣解讀咧？就係話呢一班人已經去到究竟啦，即係佢條路已經行到盡頭啦。咁行到盡頭係咩意思啊？就係唔使諗咁多啦，你就安住喺嗰度啦。所以喺早期嘅經論咧，佢亦都有個講法叫三乘同坐解脫床啊。唔係瞓嗰隻床啊！印度嘅床係指埋座位，所以三乘即係佛、聲聞或者辟支加佛呢個叫三乘啦。三乘嘅人大家都係坐埋喺同一張嘅解脫凳上面，咁即係代表住係咩啊？平等咯，因為大家都圓滿咗啦嘛嚇。不過去到一啲經典，佢想更加生動地譬喻嘅時候，就用咗招牙敗種嚟到形容佢哋到盡頭嘅呢一個特質咯。佢其實唔係一個貶低嘅，係啦，好誤解嘅係，因為話睇啲人咁差嘅爛嘅，唔係呢一個意思嚇。咁去到後尾就更加係會出現咗就法華經就所有嘅眾生，就算你成為咗阿羅漢，可以再進一步去。咁所以係好唔同啦。咁但係總之時間關係，我講埋呢一個啦，因為我見到個 PowerPoint 都咁啱係就到啦，我講多一頁就得啦。的而且確咧，其實如果你話真係，我想發呢一個嘅出離心，成為辟支佛或者係阿羅漢嘅話，我覺得問題不大。不過咧，今日上晝我最尾想同大家分享咧，其實喺呢個係經添嚇，係佛説嘅，唔係菩薩或者係阿羅漢講添嘅。佛陀有講過呢一句説話先，佢話菩薩中係可以生咩咧？
諸佛聖眾，即係用白話嚟到講咧，就係所有嘅聖人都係由邊個產生出嚟啊？菩薩。點解咧？下面我就有個邏輯啦。因為菩薩佢發咗菩提心，想成佛，未成佛啦，佢想啫。好似啱啱話齋，我想成佛嘅時候，我自然嘅實踐過程就係點啊？我會學多啲，我會做多啲嘢咯，係咪？所以呢一度就會話，我學嘅內容就係由六波羅蜜乃至到佛陀有嘅一切功德、一切嘅善法，我都去接觸，都去學啦。咁佢學得咁多，而且係一路實踐嘅時候，去到最尾佢就真係成佛。但係成咗佛之後，佢仲可唔可以為其他眾生帶嚟利益啊？其實係可以嘅喎，因為好似釋迦牟尼佛咁，佢可以教其他眾生噶嘛，無論天嘅、人嘅、下三道都可以教啊嘛。咁所以喺經入邊佢就話係咩咧？係斷惡道嘅因果同埋立善道嘅因果，唔係講緊話成個地獄即刻清空咗啊！佛教本身唔講呢樣嘢，不過係講緊借住呢一個教導，其他眾生仲會唔會墮落三惡道，落去地獄餓鬼畜生咧？唔會啦，因為你由佛陀嗰度聽咗啲佛法之後，知道個因果係點樣樣，知道點樣做啦嘛，所以係個因果斷咗鏈啦。OK， 調翻轉頭，佛陀係教我哋可以點樣提升、點樣升華，乃至到就係三乘嘅聖者其實都係佛陀教出嚟嘅。咁所以點解話菩薩中生諸佛聖眾咧？佢唔係真係一個阿媽咁生，而係講緊好多呢啲無論世間定出世間嘅利益，係靠呢一班想成佛嘅修行者嚟到製造，無論佢直接定係間接地製造呢個因緣。因此，雖然剛才我哋話過，成為阿羅漢得唔得啊？得。成為辟支佛得唔得啊？得。不過咧，如果係從呢個價值嘅判別上面，邊一個嗰個嘅價值係最偉大嘅咧？係佛，因為佢帶嚟嗰個作用係最多嚇。如果你市儈啲係咁樣講，係咪？你諗下阿羅漢係跟邊個老師啊？其實都係跟佛噶嘛，係咪先？就算我哋啱啱講話辟支佛，佢係最尾開悟正果嘅時候無佛啫，但係佢前面有冇遇過佛陀咧？其實都有嘅。但係如果你諗下，假設啦，真係完全冇修行者想成佛嘅話，後面會唔會出現阿羅漢？會唔會出現辟支佛咧？其實都唔會啦。所以係需要有人去發呢一個嘅無上菩提心去成佛，先至可以呢一個嘅善性嘅循環繼續落到去嚇。因此今日最後想講嘅就係，雖然我哋知道有三種嘅菩提啦嚇，佛嘅菩提、辟支佛嘅菩提同埋聲聞嘅菩提，或者發心可以分咗做三類。不過我哋更加知道就係發心成佛，佢嘅價值係最偉大，係無論係自利利他方面都係。咁所以等陣喺食飯或者小休嘅時候，檢視一下嚇，究竟你而家發咗啲咩心？我哋下晝就有啲具體嘅標準去睇一睇嚇，同你想象之中有冇一啲落差啊？我覺得應該我發咗大乘心嘅喎。我哋到下晝食完飯咧，就去檢視一下，係唔係真係咁樣一回事？好嘛？好，咁我哋上晝嘅課堂暫時到呢一度先。頭先聽到咧嗰個宗者咧，你有講話即係多啲親近同埋供養三寶啦。咁我唔係佛教徒，咁我可唔可以即係頭先我都 Google 咗咩三寶啦？咁但係佢就比較好長嘅內容啦。咁可唔可以簡單講講即係三寶係咩，同埋點樣親近同供養三寶？呢個其實我覺得好好嘅問題，不過我將你嘅問題轉少少先。頭先引用出嚟嗰段嘅説話，佢比較係從佛教嘅角度嚟到去詮釋緊件事。我反而會先俾一個一般性一啲嘅回應，就係你多啲去接觸或者親近，你覺得真係想投入嘅嗰個領域或者嗰啲對象。即係最簡單，我用一啲世俗嘅例子先啦。如果你真係諗住要靠炒股嚟到賺錢嘅話，咁你使唔使要睇多啲股市嘅資訊啊？睇咩財經報導啊？聽下啲人點樣講？
係咪？其實佢就係咁樣嘅意思啦。所以就係你真係想投入嗰一個領域嗰個界別嘅時候，你係多啲接觸佢，同佢交流多啲。咁所以如果我哋掌握到呢一個原則，翻嚟喺學佛呢一個層面嗰度，其實佢就係講緊話，你多啲去親近一啲可以令到你學習、可以令到你成長嘅嗰啲對象同埋空間咯。咁至於你話三寶係啲乜嘢嘢，反而呢個我哋可以等陣休息嘅時候先再講。我反而想將個精神同埋原則抽出嚟，我覺得更加重要一啲。好，嚟到呢一度，有冇嘢想問先？法師你好，即係其實呢個問題咧，我講呢個問題咧，其實喺我心入邊都好耐㗎啦。咁我一路咧都疏解唔到。咁咧其實咧，如果你話從發心去到正果咧，好似就係呢個因同埋果咧，好似係講緊有為法咁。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即係讀佛學嚟講咧，其實個果咧，即係我當佢係涅槃咁啦嚇，無論係大乘或者小乘啦。其實如果根據佛教講咧，係屬於係無為法啊嘛，係咪？其實如果係咁樣去睇嘅話咧，嗱個果咧就係無為法。咁但係如果你由因去果咧，係講緊有為法。咁其實如果喺咁嘅角度嚟睇咧，其實即係我咁樣諗法咧，會唔會係即係走咗入去牛角尖啊，或者係點樣樣咧嚇？請法師開示。好多謝你嘅問題啊！我可能有啲朋友唔太熟悉啲術語，我先解釋少少先啦。有為法嘅意思就係嗰一樣嘢咧，係由因緣條件所組合而成，所以叫有為。咁因為因緣條件所組合啊嘛，所以呢一種有為法佢有個特質就係會點咧？會變化咯，無常嘅嚇。呢個就係有為法。咁無為法嘅意思就係佢唔係由因緣條件所組成，呢個就係無為嘅意思嚇。咁的而且確好似啱啱呢位朋友所講，如果係涅槃嘅本體咧，佢係無為法嘅嚇。你冇任何其他因緣可以砌得到涅槃出嚟嚇。不過咧，例如《大智度論》入邊或者其他啲經論咧，佛菩薩佢哋有提示，邁向涅槃呢條路咧係可以由因緣促成噶嘛。你明個意思嘛？就等於有啲似乜嘢咧？就等於你可以參禪，甚至乎你禪七參加禪七，你好多嘅條件因素你可以組合而成。不過開悟啊呢樣嘢你砌唔砌到出嚟咧？砌唔到，即係個本體啊，你砌唔到嚇。咁所以咧就係我哋能夠做嘅就係前面呢啲準備功夫，就好似而家所講嘅發心修行嚇，呢啲係我哋做得到嘅。咁喺有為法呢一個嘅修行嘅層面咧，我哋就積極地去準備或者係到去把握呢一啲嘅因緣。咁但係咧，佢最得意嘅就係去到最尾，如果話涅槃或者係開悟，佢個本體係無因緣條件所組成嘅話，咁我哋能唔能夠執着或者追求佢咧？唔得啦。所以呢個你見到係一個好微妙嘅平衡嚟嘅。有啲嘢你要積極，但係有啲嘢你要放下咯嚇。咁所以呢個其實佢就係同時間成立到呢兩個層次嘅嘢。當然其實如果你再講深啲咧，龍樹菩薩佢講話涅槃都係有為法添。因為點解？因為我哋所理解即係概念入邊嘅涅槃啊，呢個概念係咪由因緣所組成㗎？係啊嘛，我哋聽過呢個概念，我哋明呢個概念，先至有呢個概念出現㗎嘛。所以龍樹菩薩話，連呢一個概念都係有為嘅。你如果做得到連呢個概念都放低嘅話，你先至有機會入到無為嚇。咁嗰個就更深嘅一個層次啊。咁但係至少我覺得帶俾我哋大家都有嘅一個啟發就係唔係唔做就係得嘅嚇。佛教其實有好多嘢係會講緊係適當地努力嚇，適當地去積極嚇，但係亦都有啲地方適當地放低係。多謝你啊！